得啦，依家8點20分，今日係3月7號，係天氣都唔錯嘅。之前我個 friend 咧幫我報咗個99蚊個佛山兩日遊，係啦。我哋而家就依家喺呢度等夠鐘出發，8點半集合，係啦。咁就睇下佢係有咩行程先，因為我都冇認真睇過個行程死啫，所以都係拍翻個片俾大家睇下。第一個行程點，九江雙蒸博物館，好入去睇下係啦。反正都未嚟過，入去睇下啲咩嘢。基本上面咧係一間酒樓嚟嘅，即係食飯嘅地方。食完飯咧，佢話有個參觀博物館嘅活動，係啦，去睇嗰個酒展啊，九江嘅酒。行完之後咧，食完啦，行完又睇完嗰個博物館啦。個感覺就 OK 嘅，晏晝嗰餐睇咧都 OK 嘅，不過悶咗啲咯。我個人係偏向睇博物館係唔係麻麻地中意，所以就唔係好咁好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完啦㗎啦。咁就補翻嗰啲影個相嘅片上去呢度啦，睇下俾大家睇下裏邊有啲咩。嚟到下個景點叫做黃飛鴻影視城呢度，係啦，入去睇下有啲咩嘢。西樵13億。哦，有木樁玩啊，睇下得唔得？睇下我拍唔拍到先。呢間唔係新鮮，嗰間新鮮。飛鴻影視城咧，呢度黃飛鴻嘅影視城咧就係見到黃飛鴻啦，終於都呢一個林頓城紅團嚇 CCTV 都咁搞笑，黃飛鴻正在看着你，噔噔噔噔噔。夜晚入住呢一間佛山丹道希安呢個都唔識讀嘅酒店，呢度入住。哇，2張大床係咁樣啦，不過佢話呢個智能化係啦。出邊咧個景觀咧就係咁樣啊，係算係咁啊，還可以接受。好啦，One Two 完畢。喺酒店放低晒啲嘢之後咧，去到呢度叫百戶營呢個商場嚟行下，嚟到呢度行都有幾大，乘機睇下有冇嘢，同埋買啲嘢，今晚翻酒店做或者食，係啦。入到呢個所謂嘅商場，原來係冇乜人氣嘅商場，唉，算啦，行下買下啲嘢就走啦。D21嘅行程咧，今朝就聽到一個旅遊講座，介紹一啲旅遊路線，就冇影嘅啦。晏晝嚟咗呢度西樵呢邊嘅，所以晏晝差唔多完㗎啦，嗰個行程。去埋個下晝有個景點影相，就差唔多離開佛山。係啊，嚟到呢個景點叫呢個西樵環山呢個花海度行下嘅，除咗呢度係咁啱花季嚟呢度影相。係啦，咁就嚟埋呢個景點就差唔多完嘅啦，咁就翻深圳嗰邊。係啦，咁一波去到呢度咁多嗱，都最好呢個景點都 OK 嘅，多嘢影相，加上今日有帶相機，係啊，就咁啦，放埋啲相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影咗啲咩相。